Christmas， 聖誕節啦，亦都係一家團聚嘅好日子，喺屋企食火雞啦！祝大家聖誕快樂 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Denise Lam 林玉慧，祝東周行嘅讀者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 ，Happy New Year！